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房聽日嘅頻道啊！呢期咧，阿 Mikey 帶大家睇套租盤啊，喺我哋火車站呢度過嚟到呢個小區香江國際嘅一個小區物業啊，呢個視野一級靚啊！向東南方向嘅睇呢個觀音山方向呢度火車站呢度咧，華富廣場喺呢度啊，步行咧幾分鐘落去。如果咧係想要租盤嘅，租間三房又要新淨啲嘅，今期值得大家睇睇呢個盤啊！嗱，呢個香江國際咧帶埋呢個泳池嘅，前邊呢度咧就正大門出入口啦，落到去呢度火車站，睇睇呢個單位91個平方三房，呢個露台啊非常之大，好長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睇下呢個，我企喺呢個露台呢個位咧，睇出去呢個景觀啊，心情都開心好多啊！睇住呢度呢個景，對面呢度係綠茵豪庭啦。咁我哋呢個層高咧都可以睇得過嗰個頂嘅無敵嘅景觀。入邊嘅狀態咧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稍微到時搞下衛生就得啦。三間房呢度嘅採光咧絕對係 OK 嘅，好舒服啊！咁我哋正大門口喺呢個位啦，基本上呢層樓嘅家私家電都有埋晒嘅。咁如果係話有老友過嚟想租咧，揸啲乜嘢咧？我哋可以同呢個業主溝通，叫佢配埋都得嘅。餐台啊，呢個鞋櫃啊，同埋壁櫃啊，呢啲全部都整好晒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喺21樓啦，睇睇出邊呢度嘅過道，住喺呢度非常之舒服嘅，兩梯四伙，我哋呢度兩部 lift。嗱，頭先同大家講嘅呢個視野，呢個採光 OK 正啦，係咪？2500蚊你就可以租到我哋呢個單位啦。21樓嘅三房兩衛啊，我哋睇睇呢個廚房，廚房咧就有少少細少少，但係都足夠用嘅。如果唔係話好經常落廚嘅 ，OK 噶，呢度保養得非常乾淨。咁業主咧就香港業主啦，都係揾到我幫佢放租。嗱，呢度就客廳，咁我哋呢個大燈咧係唔打開嘅情況之下咧，採光啊都係比較光猛嘅。咁我哋呢層樓嘅格調咧就比較溫馨啲啦，基本上你需要嘅一啲家私家電都有埋晒，而且呢度冷氣配埋嘅格力嘅冷氣，呢個雪櫃雙開門嘅，夠晒用啦，2000零蚊租呢層樓抵啊！咁我哋入嚟睇下三間房啦喎。呢度第一間房咧就冇張床啦，有部冷氣，冷氣配埋呢啲先至係重點啊，配埋冷氣。呢度嘅光猛咧，採光度入嚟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啲床啊，如果係需要咧，到時我哋可以叫業主配翻新嘅床都得，冇問題嘅。嗱，呢度就第一個係我哋嘅衛生間啦。咁我哋雖然呢層樓係出租咧，但係我哋入邊呢啲質素啊，保養得都係比較乾淨嘅。呢一期咧特別要注意睇嗬，因為我哋呢期係介紹呢個租嘅俾大家睇睇。嗱，咁我哋呢啲保養啦，其實係好唔錯嘅呢層樓，乾濕分離都做好晒，乾濕分離。咁我哋瓷磚上牆坐柱啦，到時買翻個嗰個坐墊墊喺度得噶啦。咁我哋嘅洗面盆大家可以睇到，保養得咧，衛生咧都係做得比較乾淨嘅，企理嘅。呢層樓嘅一個裝修風格咧就做得比較米色調咁樣，就溫馨啲啦。咁我哋呢間房咧就有埋床啦，就少咗床褥，到時都配埋啦。冷氣都有埋噶，全部都係格力空調，配埋晒。咁我哋呢間房陣頭呢度咧，業主係訂做咗一個衣櫃啦，呢度都係 OK 呢啲。嗱，如果你住喺呢度嘅話，翻到大灣區唔想買樓，租層樓住咧，想住啲質素好啲嘅咧，呢層樓係可以優先考慮噶。我哋呢間房仲帶個露台，呢個露台咧喺度擺張書台啊，或者擺張咖啡台啊，飲下茶食下飯，望下呢個景，望一眼咧都係比較心情特別開朗啊！咁我哋陣翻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度咧都係配埋冷氣嘅。呢層樓咧就少咗3張床啦，呢張有張床架就少咗床褥啦。到時如果確實係
租嘅咧，咁我哋可以叫業主配埋呢度窗簾咧掛翻起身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其實呢度一個 L 型嘅一個落地窗，呢個窗簾拉翻起身咧，呢度嘅景觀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嗱，呢度配咗個套間啦，座廁，整體嚟講呢個狀態都 OK 唔錯。一樣有埋呢個衣櫃嘅，租金咧2500蚊，睇下到時有冇興趣嘅老友，有中意嘅咧，我哋可以同業主再斟斟都冇問題嘅。咁頭先同大家講嘅呢度嘅呢個窗啊，窗簾拉好晒咧，咁我哋整體嘅一個落地窗咧，哇，睇出去呢個景觀視野舒服正啊！你住喺呢度，翻到去火車站行路都可以到嘅。嗱，呢期嘅租盤就介紹到呢度啦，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。呢層樓溫馨暖色調嘅一個裝修狀態，租金2500啊，就可以租喺我哋呢個位呢個小區。呢個小區叫香江國際，總共5座，我哋而家喺中間位，呢個位置咧絕對係靚位嚟嘅，又靠寶山，面向觀音山，開門就落到火車站。呢個位置係咪大家中意嘅？咁我哋有興趣嘅可以喺留言區留言，或者直接聯繫我過嚟睇樓都得嘅。咁呢期就介紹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繼續睇樓。